如果你睇慣咗園林，你不妨嚟睇睇呢個富人區嘅別墅區，盡收你眼底。係冇錯，4000蚊你就可以擁有眼前呢一片俯視成個三鄉嘅富人區啊，盡收眼底係啦。因為近排咧好多朋友都想要求話揾啲靚嘅景觀好嘅別墅啦，咁呢套咧都係比較難得嘅，就一套開價4200蚊，而且係1400尺。呢個景觀咧係目前嚟講係前所未有嘅一個景觀喺度啊！我哋再過嚟呢度就係我嘅一個客廳，我哋呢個客廳係非常大嘅。咁目前嘅現狀咧係未有配家私嘅，咁如果係有人租咧，業主咧係所有屋嘅家私家電全部配晒俾大家，而且我哋平時喺呢度坐住，我哋可以一眼望落去成個山景觀別墅區，有山有水有景，而且仲係睇埋個高爾夫嘅，所以話呢啲戶型咧就係一戶難求，而且佢仲有一個比較好嘅一個特點咧，就係因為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獨門獨戶嘅一個 lift 嗱，你就唔使同人哋等電梯啊呢樣嗰樣，就得呢一戶係獨立電梯同埋呢個 lift 嘅啊。佢係2個陽台南北對流嘅，哇！呢啲自然風吹到真係好舒服，見到嘛？平時你住喺呢度咧，呢啲風係好涼爽嘅，你唔使開空調都感覺到好涼爽啊！啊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。呢個陽台咧，嗱，你都可以成個三鄉嘅景觀都係盡收你眼底啊！完全冇遮擋。我哋再過嚟睇下，我哋呢個廚房啊，抽油煙機全部都係新嘅，包括呢個爐頭咧都未裝，都係新嘅。業主咧佢從來都未租過嘅，首次出租啊，洗手盤。因為好多香港朋友同埋嗰啲海外華僑咧租樓咧，一咪就唔租，一租咧其實個要求咧係相對嚟講比普通人要高好多，一定要靚，一定要企理，要乾淨，要全新未治過嘅。所以呢啲東仔係知道嘅嗱。每一個房間嘅景觀咧，同埋俯視呢個成個富人區都係你嘅，而且你就係每個月使4200蚊喎，你就可以同富人一齊同居喎。啊，嗰度嘅房間咧就係睇我哋嘅富人區嗱，呢個房間咧就係盡收我哋成個三鄉嘅一個景觀啊，望出去。到時業主都會搞好衞生。係呢個唔使擔心，業主都會搞好衞生嘅啦。廁所都係做咗3疊式嘅乾濕分離。咁呢個咧就唔係雅居樂嘅，就係碧桂園嘅嗱。因為好多朋友咧經常都雅居樂嗱，今日東仔帶你睇啲不一樣嘅發展商嘅樓盤嘅設計究竟係如何啊？見到嘛？景觀冇得講，真係冇得講。但係咧。呢種樓咧，佢雖然品質係高，但係咧佢嘅你要使嘅銀碼都會高啲嘅啊！我哋再過嚟感受下我哋呢一個富人區嘅一個景觀啊。雖然話喺下面佢哋住嘅有錢，但係咧你住喺呢度咧，你就可以睇晒所有富人區，包埋啲別墅啊！呢度呢啲別墅。每一棟每一戶你都睇得清清楚楚，包埋呢個五指山啊！啊，呢個五指山1、2、3、4、5有5隻手指喺度啊！所以話呢個山係代表咗成個三鄉嘅富人區，佢係一個風水寶地嚟嘅話，住喺呢度嘅人都係非富則貴嘅，靚唔靚？好，咁我哋呢期就講到呢度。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，你可以了解下睇睇嘅。拜拜。